哇！嚟到11月份啦，新嘅開始。早晨啊 ，Grace。早晨，大家好。冇錯啦，直播室咧，除咗有情主播煮嘢食嘅煮之外咧，仲有坐定喺度教主 Grace 係啦，佢唔識煮嘢嘅，但係佢係美肌教主，專係咧負責即係。幫大家係啦，唔好咁啦，冇啦，係啦，即係幫大家咧處理呢個皮膚方面嘅問題嘅。今日早上咧，我哋一個月一次啦嘛，除咗喺新城廣播嘅新城財經台有重新睇健康，阿 Grace 阿教主 Black and White Beauty 喺度之外，仲有情主播啦，兼且咧仲喺我個 Facebook 嘅專頁咧，情主播嘅煮嘢食嘅主嘅 Facebook 專頁咧做緊一個 Facebook Live 嘅。頭先咧最早入嚟咧就係 Mandy 啊，Mandy 你 Hello 早晨啊，仲有係啦 Sutata Chow 係啦。咁啊頭先咧我就做咗少少動作，唔好鬼理我啲動作啱唔啱先啦。總言之咧，你知冬天啦或者踏入呢啲季節咧，其實成日都要搽下手嘅，或者頸呢啲位置咧，暴露年齡嘅秘密啊嘛。咁所以咧。我哋一陣間都會送呢個禮物俾大家，同大家玩個小遊戲先。即刻上翻情主播煮嘢食嘅主嘅 Facebook 專頁啦。呢個係1號手 ，OK？ 呢個係2號手。咁大家咧就估下啦，究竟1號手係搽咗 Lafimi 啊，即係我哋送嘅禮物啦，定係2號手？呢個係1號 ，OK？ 1號，即刻上翻情主播 Facebook。呢個係1號，呢個係2號，係啦。咁啊打啱 number 嘅朋友咧，就有機會得到呢一支啊！嗱，唔係板嚟㗎。貨嚟㗎，呢個幾 ml 啊？哇，100ml 啊，100ml 俾你可以搽手、搽腳、搽身體每一個部分都得，係啦，佢有啲特別嘅功能㗎喎。阿 Grace 你講開先，咁等陣我話俾大家聽，即係一個我求其搽嘅同一個正確搽嘅方法啦，好嘛？好。嗱，其實咧嚟緊咧11月7號咧就係立冬㗎啦，2號。咁雖然你感覺到都唔係話太過好似會涼啊，咁就可能早晚有少少風，咁但係其實身體已經做咗一啲適應㗎啦。咁我哋如果想令到我哋自己皮膚或者我哋個體型唔好有啲好鬆嘅感覺咧，咁不妨就可以試下用 Lafimi 呢一種有女性生長因子嘅 body lotion，係非一般嘅 body lotion，同你屋企嗰支係唔同嘅。係因為一般嘅朋友可能話body lotion 都係潤嘅啫，咁嗱潤咧基本上喺護膚品嘅角度咧，只要佢能夠親膚性高。能夠去到你皮膚個基底層咧，佢就會自行調節，令到你嘅水分保存、油分保存咧，咁你唔乾燥咧，就已經係 work 㗎啦。咁呢一個就已經係等於你哋講嘅潤。咁但係喺我嘅角度咧，我成日都講㗎嘛，跟我嘅方法咧唔可以咁行㗎嘛，一定係一次過有幾個願望嘅。咁頭先阿程海欣咧就自己自行搽咗一隻，我都有跟你個方法㗎啦，類似係，喂用得好好啊！佢用咗類似嘅方法。1號手、2號手，大家嗱唔好理先，總之搽咗應該都有啲分別嘅。咁大家去感受一下先。嗱呢隻就係1號手，你覺得係1有搽定係2有搽咧？雖然我未必搽得啱，應該 Grace 都會教大家嘅。係啦，呢隻係1號手，呢隻係2號手。係啊，大家喺我嘅情主播煮嘢食個主個 Facebook 度咧，你打1或者2。哎呀，哇，好叻啊！有朋友已經開始打啦。係啦，就有機會攞到呢份禮物。點解咧？因為咧立冬咧其實好緊要一樣嘢嘅。係。做咩你咁感觸嚟嘅？突然間係咯，突然間你嗰啲聲沙走咗嚟我度，唔係啩？早知頭先唔煮餸你咪啦。早晨啊，Mimi，早晨1號手、2號手，邊隻手搽咗啦，Mimi？係啦，咁咧就生長因子嘅補充係重要嘅。咁生長因子補充陣間我都會講一講面點樣補充啦。我而家想快教咗你哋其中一個咧，就借我哋個手。咁我陣間會再示範一次，等你哋賺多少少。咁賺乜嘢咧？賺到我哋個皮膚靚之外啦，緊之外咧，我哋陣間跟住我哋一啲唔同嘅經絡位置。咁咧就賺埋我哋塊面咧都要靚嘅，係。咁呢個真係大家都想做到嘅事情嚟㗎啦，係咪？咁頭先你自己示範咗個搽法㗎喎，係啊，大家嗱就睇睇啦，究竟俾大家睇埋先，究竟1號定2號？好多朋友答中咗，記得喎 PM 我喺呢一個Messenger 嗰度係啊 message send message 俾我，咁我可以聯絡到你。係啦，阿 Karen 你可能快手，我俾2秒時間你示範你頭先。哦，好啊，咁我頭先就係咁樣啦，
呢個啦，我哋今朝係送呢個 Lafimi 嘅，非常好嘅呢個。頭先阿 Grace 講咗有啲女性嘅生長因子，我記得我哋上次都有咁咪喺度拍開佢咯，係啦。係啦，就係咁樣咯，都好厚。防曬搽法嚟嘅。係咩？OK，撈你哋是但啦，防曬搽法同呢個 body lotion 有唔同。生長因子嘅做法係有啲唔同嘅。跟住佢唔勻啊嘛，都係嗰一句。咁而家 Karen 做呢個方法咧，係吸收個產品攞到嘅成效。係掃上。咁就少量個印花啫，冇問題嘅。跟住我都識得搖手啊嘛，你教過。佢嗰個叫熬啦，咁所以咧，你哋必須要嚟教室咧，再上一上堂。搖手同熬手係唔同嘅。咁你搖嚟睇下。唔好，呢個唔夠時間㗎啦，我哋時間嘅關係，我想快教大家。嗱，我哋有5隻手指嘅，咁咧我哋最好就盡量放鬆。Karen 呢個叫登行咗，叫登行。OK。係啦，我哋唔要登行嘅，因為我哋想生長因子幫到手嘛。咁所以如果我哋喺面部做嘅時候，我哋都要放鬆。咁陣間我會再多講一下我哋面部做啲乜嘢。咁啊放鬆咗先，係啦，起碼我揈到佢先啦。咁咧是但你喺手指公開始又得，手指尾開始又得，但係就唔需要登行嘅。咁我會幫一幫佢。嗱，我而家綁住佢嘅。我哋咧就由呢個指甲周圍包住1下、2下，由個指甲掃翻落去嘅，4下，我調轉晒，5下。係。嗱，而家你再睇一睇你頭先嗰隻，見唔見到個白淨度，同埋嗰啲綠色少咗？係嗰啲青筋啊。係啦。咁其實個綠色係代表咗佢個血循環。第二咧，我哋望一望個手心。見唔見到會脹起咗？見到喎。同埋咧，呢一個先係佢真正嘅血顏色嚟嘅。呢度你見到青，同埋咧會凹落去。咁其實呢一個要跟到我嘅方法，就幾下就搞掂咯喎。做完㗎啦，所以都唔使幾秒鐘，所以我話快脆。即係我想大家去明白一件事。咁第二件事咧，如果我哋做到嘅時候，你放低隻手下，見唔見到佢呢邊面個面色咧已經靚咗，虎紋會淺咗。就算經過個 mon，你都會見到笑笑嘅小朋友。係啦，見唔見到佢個拳都會高咗。我哋係希望做一件事，賺幾個印花。所以睇落去好似無厘啦更嘅嘢，呢啲都係我哋自己嘅祖先啲中國人咧諗咗好多唔同嘅方法出嚟，呢個都係一個遠端協助嘅方法嚟嘅。咁所以喺你哋搽一個有生長因子嘅 lotion 嘅時候咧，就記住我呢個1、2、3、4、5啦，就好快脆就可以做到㗎啦。好多朋友答啱咗，冇錯，正確嘅答案就係2啦，即係呢隻手咧係搽咗嘅。記得喎，聽眾朋友喺 PM 我嘅程主播嘅後台嚇，再同你哋聯絡。咁當然啦，大家答啱咗嘅朋友咧，我哋就會今朝早咧送呢一個 Lafimi 啊，呢個有係啦，要 PM 我啦，有女性生長因子嘅一個 body lotion，佢唔係淨係搽手嘅，頸啦同埋全身。其實係全身嘅，咁當然身有身體唔同嘅方法。係。咁今日咧，我想教大家多少少其他嘅嘢。係。咁我哋去補充生長因，嗱呢個咧就唔係搽面嘅嚇，講清楚先。係。唔係搽面嘅。同埋係女性嘅特有嘅生長因子，咁所以咧就係女性用嘅。係啦，冇錯。咁我知道有啲朋友可能呢個時間唔係咁方便上呢個 Facebook 啦，都唔緊要嘅嚇。嗱，記得啦，大家可以利用呢個電話號碼1834104嚟到登記1834104登記咧，咁啊會送一個療程俾大家。咁啊去Grace 嘅鋪頭做完嘅療程之後咧，都可以攞到呢一樽嘅貨嚟嘅，真係貨嚟嘅，有100 ml，真係咁高。你睇好係啦，完成你睇，好似我個手掌咁大嘅呢個 Lafimi 嘅有女性生長因子，好特別嘅女性生長因子嘅 body lotion。1834104即刻打嚟啦，1834104完成療程之後就會送呢個俾大家。頭先喺 Facebook 玩遊戲嘅朋友咧就係 PM 我後台咧，我會再聯絡你嘅1834104又得，或者直接打25042008同阿 Grace 嘅同事聯絡都得25042008，因為我哋每朝早好趕啊，星期日係咁，我又唔阻啊 Grace 係你仲有啲板斧要教大家。係啦，咁咧就想提下大家咧，即係個女性生長因子其實搽面都有嘅，我哋另外都仲有一個係 Lafimi 嘅 cream 嘅，係啦，咁但係係啦，即係你啱啦。嗱，佢而家呢個扮花咧就噏咗少少嘅，咁陣間我會再提一提大家點做嘅，唔記得咧就嚟教室再重新去溫習一下。咁嗱，其實咧生長因子咧對於一啲成熟咗嘅女性係好重要嘅，特別係過咗40歲嘅女性朋友。咁因為呢個都係一啲
天然嘅問題啦，我哋會有消耗，咁所以如果你唔補充到適當嘅生長因子喺我哋皮膚上邊咧，好多時我哋皮膚嗰個油分同水分係特別容易流失㗎。咁仲有一件事咧，就係我哋表皮同真皮好容易會好似分離咁樣。係啊係啊。咁呢一個分離就直接影響咗你嗰個微循環，喺表皮同真皮中間會有好多廢水。咁而呢啲廢水就直接影響你會容易乜嘢咧？除咗出皺紋同埋巢皮之外咧，斑亦都會直接影響。咁唔係淨係面會出斑噶嘛，手都會噶嘛。咁所以身體就有身體嘅補充。咁面嗰度咧就可以利用Lafimi 一樣有嘅生長因子擺喺面上面之外咧，我哋就要補充一啲叫勝肽啦。勝肽。因為勝肽可以抗到湯基化。就令嗰個即係皮肉分離嘅情況減輕嘅。第一啦，第二就主要係令到你嗰個蛋白膠原冇咁容易變黃，同埋嗰個色素冇咁容易沉澱。第三件事嘅好處就係咧，佢可以協助呢啲生長因子去保護你嘅膠原，你本身有嘅膠原。咁你本身有嘅膠原，如果佢冇咁容易變黃，你又令到佢本身外邊又再補充到，俾佢自己去做修復嘅時候咧，咁你嘅皮膚就冇咁容易湯基化啦。係啦，啱啱開收音機嘅聽眾朋友，或者啱啱上程主播 Facebook 嘅朋友，提翻大家啦，今個早上咧，我哋係有小禮物送翻俾大家嘅回饋。大家嚇，我哋不經不覺喺呢個新城財經台咧已經有超過18年啦，咁所以咧希望大家繼續保持呢個18歲。咁所以今朝早咧係會送呢一個 Lafimi 有女性因子嘅一個 body lotion。你靠到佢就有。係啦，咁啊大家可以 PM 我嘅後台啦，或者直接咧就係打呢個電話號碼都得，1834104，1834104登記完成療程之後咧就會送呢個係啦，呢個係貨嚟嘅100 ml 嘅 Lafimi body lotion 俾聽眾朋友嘅。咁另外咧，亦都要提下大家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咧，了解多啲我哋皮膚嘅結構啦，知道皮膚嘅功能啦，同埋喺日常生活入邊有好多方法令到自己係繼續保持年輕嘅。即係我哋經過18年咧，我諗我哋個樣應該係比之前更加正啊！嚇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去呢個美肌教室咧，我提翻大家喺11月份咧就係13號同埋20號，13號喺荃灣，而20號咧就喺銅鑼灣，都係晚上嘅7點鐘。如果要登記美肌教室咧，可以即刻打25042008，25042008，唔好行開喎！依家轉頭翻嚟重頭戲啦，係咪啊 Grace？搞咩？有油嘅準備油，有 Peta 22嘅準備 Peta 22，或者有精華 cream 啊，自己準備一下。係啦，依家轉頭翻嚟，我哋繼續今個早上嘅重身體健康，休息一陣先。即係喺 Facebook 嗰度同啲朋友去傾下偈，係啦，咁啊大家可以開翻情主播煮嘢食個煮嘅 Facebook，男士都得嘅喎，有個 Dixon 傾喺度。Hello，男士唔用得呢個 Fimi 嘅，男士係用 Peta 22。頭先講清楚係女性生長因子。女性生長，你可以男士係啦，啱想講係啦，男士可以揾啲女性嘅朋友話俾佢聽嘅。咁我哋咧就當然要根據個皮膚，唔係你係有用唔係有用。如果係有用唔係有用，亂咁用就唔使揾我啦，係咪先？咁啊想揾阿 Grace 咧，知道自己皮膚嘅問題，同埋學多啲自己喺日常生活。有啲人啊就係啲斑緊要啲，有啲人可能眼袋緊要啲，有啲人就好憎自己啲虎紋啊，諸如此類。咁喺美肌教室咧，你有咩問題，到時可以問阿 Grace 嘅。11月13號同埋20號，13號喺荃灣，20號咧喺銅鑼灣。要登記呢個美肌教室25042008，25042008。今日早上咧慶祝我哋18週年啊，繼續 keep 住 young 18歲咧，大家可以打1834104，1834104，或者喺我嘅情主播煮嘢食嘅主個 Facebook 度 PM 我啦，係啦。咁你完成咗一個膠原水潤療程，哇！真係好多嘢送啊！送療程俾大家，做完療程成個面靚晒之後，跟住仲送埋呢一支有女性因子嘅 Lafimi。係啦，1834104，1834104。好，咁啦嗱，我哋喺呢講緊冬床啦，咁其實就11月7號啦，咁我哋係想借天時。哇！11月7號嚟緊，星期5就係咯。係啊，好快，咁就要令到我哋個表皮嘅生長因子要旺盛啲，要脹卜卜。係啦，咁我哋如果譬如做療程嘅時候咧，我哋會用多啲純劑類。咁純劑類就當然一定要跟我㗎啦。我今朝勁唔勁啊？靚唔靚啊？啱啱做完啦，我。你而家陣間已經完咗啦，俾我小麥隻手。早晨啊，小麥。咁咧就我哋會有我自己自家設計一啲獨特嘅手法去捏
一啲嘅純劑。嗱，純劑同精華素係唔同嘅嘢嚟嘅嚇。咁唔好理咁多住啦，總之做咗一啲嘅純劑落去。咁因為我哋有3款唔同嘅純劑，咁通常我會因應你哋嘅情況，咁佢有唔同嘅黃金比例，就放落塊面度去控制啲乜嘢咧？亦可以令到個斑會淺色啦。而有啲咧就係令到你個紋減少啦。第3咧就係會早晨啊 YM 啦，早晨。你嗰個鬆弛咧亦都會改善。咁同埋去照皮膚嘅時候，嗰啲三角保護網狀紋咧會厚實好多。記住啊，新朋友嚇，如果想攞禮物咧 ，PM 程主播嘅後台煮嘢食個煮，咁啊係啦，完成一個膠原水嘅療程咧，就送呢版嚟嘅，手掌咁大100 ml 嘅有女性生長因子嘅 body lotion 啊 Fimi， 你睇下，係啦，搽咗。冇搽咗冇搽，你睇啲青筋呢嘢幾勁，真係啊！頭先阿 Grace 都教咗一個方法嘅，咁啊之後睇翻回播啦，冇錯，係啦 PM 程主播嘅後台就得啦。或者喺教室嘅時候，我再教你哋點樣做。又或者聽眾嘅咧，就可以即刻打1834104登記，1834104。咁咧嗱，我想教多大家一樣嘢嘅，咁因為正啊眼啊，立冬嘅時候咧，咁大家都有一樣嘢驚嘅，成日話驚乾燥。係啊，啲紋啊，啲魚尾紋咧散晒出嚟。其實咧，如果你平時個三角保護網狀紋係靚咧，你嘅油分水分係冇咁容易流失嘅，反而調轉頭咧就驚我哋喉嚨乾多啲，所以飲多啲水嚇。咁我哋可以簡單少少，我嗰邊係嘛？好，好嚟試翻。嗱頭先咧我就幫阿 Karen 係搽咗呢一邊隻手嘅，咁你而家見到佢塊面呢啲咧係升咗嘅，成個眼型高咗，係啊呢度，係啊同埋圓啲嘅。咁如果我哋想我哋個皮膚有陣時潤澤啲，同埋仲有咧就係眼睛呢個部分，點樣做好啲咧？呢個部分我睇下先，我企喺度啊，不如你咁樣啦嚇。如果係咧，你哋喺教室可以再嚟嘅。咁嗱，我唔知你哋自己擺個位啱唔啱。嗱，要鬥力嘅。呢個手圈住咗咧，就係我哋眼骨嘅位置。如果上次有睇過我自己女人保養全攻略個 live，你哋應該有少少印象。咁而家你Karen 應該 feel 到我咧撐開佢隻眼嘅，feel 到噶嘛？喺個骨個位置，但係係舒服，有啲冤嘅。係啦，上眼如果佢上眼有冤嗰啲人咧，就肯定有水腫。好啦，而家開始你眯對眼同我隻手鬥力，係合埋對眼啦，合嘅，唔係增大。係，嗱呢個咧就係上眼簾同下眼袋攣埋佢同我鬥力，但係我隻手係同佢撐開嘅，少少攰嘅，1、2、3、4、5塊，慢慢開眼，慢開。嚇！你唔係叫慢開，你好快開。咁見到隻眼就會圓咗、大咗，同隔離個眼型唔同嘅。最主要係嗰啲水分走咗。唔係，好似我哋做瑜伽嘅伸展運動，我幫你嘅肌肉拉。咁而做呢一個運動，我見到我同事猛咁岌頭，係喎，圓。係啦，佢即刻自己喺度搞。佢嗰個咧就係咁嘅，你個同事嗰個扮睇望遠鏡嘅啫。但係你要掂個眉骨可以。係啦，所以我哋開眼嘅時候咧，係開眼先揾到嗰個位。咁呢個如果你做呢個運動嘅時候咧，就放 Peta 22，因為有勝肽咧就將你眼周圍呢啲嘅紋會減少之餘，同埋會通知到呢一啲不自覺會攣埋嘅紋咧會收。嗱，見到眼袋收咗好多。係啊，好勁啊！同埋呢隻眼圓咗好多喎，見到。個虎紋就會收，咁所以個重點咧一定係要自己同自己鬥力嗱，同埋成個。我咁樣得唔得？嗱你會見到會咁通窿，咁所以呢個係玩假，我要黐住係貼住喺一個眼輪腔肌嗰嚿骨上面。嗱，見唔見到佢高咗，所以佢係扮合埋對眼。所以如果你哋許可嘅話，嚟教室或者實體店，我同你補習，但係就要圓好多嘅。咁呢個就係用勝肽。都幾好啊，都有少少效果。係啦，咁同埋我而家時間唔夠啦，本來想教埋你哋咧點樣用 hydration 呢個油咧嚟減虎紋。唔緊要，下轉啦。係啦，喺美肌教室仲可以教大家嘅，咁啊同埋留意住我哋星期日嘅重身體健康嚇，咁啊記得啦！如果想攞禮物嘅朋友咧，可以喺程主播煮嘢食嘅主個 Facebook 咧 PM 我後台嚇，我再聯絡翻嚟就有呢支有女性因子嘅 body lotion 送俾大家，完成一個療程之後就會送俾大家啦。另外聽緊收音機嘅聽眾朋友咧，而家都可以即刻打1834104，1834104。咁另外咧喺美肌教室咧，其實Grace 咧有好多呢啲即係唔同嘅方法，係啦，喺家居嘅一啲少少嘅方法，加上你自己用緊嘅產品啦，或者啲功能性嘅產品咧，都可以達到呢個效果。哇！你睇而家真係唔同，呢邊鴛鴦咗添。係啦，記得啦嗱，如果大家想登記呢個美肌教室咧，13號咧就係7點鐘喺荃灣區，20號咧就係都係7點鐘喺銅鑼灣區。咁啊，大家咧可以打2504
2008登記，25042008，哇過得好快嘅時間，好啦，係啊下禮拜再見，教室見，拜拜。